Hello，咁今集咧，我哋就同大家講下咧，究竟狗狗如果長期攝取得太多嘅碳水化合物，會對身體造成啲咩問題咧？上集都講到啦，其實狗狗咧個身體入面係有大概10% 左右嘅消化澱粉質嘅酶嘅，咁但係隻狗狗去攝取得太多嘅碳水化合物會點咧？咁咧係必須要佢個身體咧個胰臟去額外釋出更加多嘅酵素去處理呢啲碳水化合物嘅。咁所以咧，如果長期都係嗰個胰臟不斷去做嘢嘅話咧，其實會有機會咧會令到佢會出現一個炎症啦，或者係一個叫做胰島素抗阻嘅問題嘅。所以其實最適合佢哋身體去消化嘅咧，就係動物脂肪啦，同埋一啲動物嘅蛋白質嘅。而最唔好咧，就係一啲超加工嘅食物啦。咁究竟乜嘢係超加工食物咧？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講解下。咁今集咧就講到咁呢度啦。咁大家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記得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咁另外咧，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記得 like 我哋同埋 share 多啲俾朋友睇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